好，各位网上朋友，各位弟兄姊妹，欢迎大家参加今晚的聚会。我是朱光怀，今晚的主持人。今晚的讲座的题目就叫做《经济寒冬下重塑教会使命》。我估大家留意到过去一年香港的疫情，新型冠状病毒对整个香港社会的经济啊，even 全世界的經濟都有很大影響。我留意到失業率一路惡化啦，有些公司倒閉啦，執笠啦。咁我哋猜想個情況都會一路嚴重落去咁樣。我諗某個程度都影響緊我哋教會啊、堂會啊。咁所以今晚咧好開心，我哋能夠希望透過呢一個嘅題目咧嚟到研討啊，究竟喺咁嘅情況底下，我哋教會的使命應該怎樣想呢？咁樣，咁今晚邀請了三位嘉賓，在我左手面，黎廣德宣教師，中華基督教優油麻地基道堂的宣教師，我們叫他 Alan 的，打個招呼說，say hello 啊。好，大家好。咁啊，第二位呢，就是陳全華牧師，就播道會雅根堂的主牧師，我們叫他 John 啊。OK， 大家好，你好。最後最遠嗰位咧，就係我哋叫佢蘇老師啊，蘇慕如老師，係我哋中國神學研究院嘅實踐科助理教授。係，晚上好，大家。咁就咁雖然今晚係隔住個芒啦，但係希望唔會影響咗我哋嗰個嘅分享、交流、討論嘅熱情啊咁樣。今晚嘅情況就咁啊，我哋就會就住一相關嘅課題。咁我哋請三位一路有啲交流啊、討論啊、分享咁啦。咁就喺我哋分享交流嘅過程裏面，弟兄姊妹，你可以透過YouTube 啊或者 Facebook 嘅留言嗰度咧，你可以表達你意見啦、問問題啦咁樣。咁啊，我收集咗問題之後，我要歸類，就適當時候我就會嚟到回答大家嘅問題啊咁樣。咁今晚講咗大概個半鐘頭到啦，大概9:30到左右完咁樣。事不宜遲啦，我哋嚟咯，好嘛？不如我哋請阿蘇咧嚇，我哋就話呢個經濟嘅嚴冬啊，好嚴啊，係咪好嚴啊？你講下佢幾嚴重嚟聽下嚟嘛？好啊，如果要講下呢個嚴冬嘅景緻咧，咁我諗都可即係先從一啲嘅即係就業情況啊，我哋教會嘅奉獻啦去諗嘅。不過今日咧，我諗我哋即係講呢一啲嘅數字之前咧，我哋都好想知下我哋而家喺即係熒幕後邊嘅即係參加者咧，佢哋係點樣？咁所以我哋都喺 Facebook 裏邊咧就預備咗一啲 polling 嘅嚇。咁就不過喺 YouTube 咧就未必有啦嚇。咁 Facebook 裏邊咧，我哋有四條問題嘅嚇。咁第一條咧就係我哋想知道各位嘅參加者，你哋喺而家你嘅堂會裏邊，你嘅侍奉崗位係乜嘢咧？咁樣樣嚇。嗱咁咧就講翻頭先，阿專牧就問我呢個嚴冬一個景緻有幾，即係呢個寒冬有幾寒啦嚇。咁我哋可以睇咧一個嘅即係就業情況嘅數字嘅嚇。咁呢個係即係暫時嚟講，可能即係已經係比較 update 嘅啦嚇。就係咧喺九月份咧，香港嘅一個失業率咧就係6.8%，其實咧就係25,000人嚇。你就咁睇個 percentage 好似唔高，但係有25,000人咧係失業嚇。係勞動人口嘅25,000。係勞動人口係啦，係啦，專務提翻我哋呢一個嘅。即係嗰個定義啦嚇，失業率係嗰個嘅份母咧係勞動人口嘅嚇，就業不足咧就有3.6%嚇。但如果你講最受影響嘅行業咧，大家可能都即係心中有數嚇，旅遊業、飲食業嗰個嘅失業率咧係達到15%，零售業嘅失業率咧達到8.6%。但我又想再聚焦翻喺咁一啲嘅貧窮住户嚇，香港咧。嘅貧窮人口嗰個貧窮線咧，係定喺我哋嘅住户收入嘅一半嘅，就唔係用緊國際嘅標準嗰個即係絕對貧窮嘅嚇。咁喺呢度咧，佢就係樂施會最新嘅係12月嘅一個嘅調查，佢就講咧貧窮住户嘅失業人數咧升到11,000，
你可以對比翻頭先二十五萬，咁原來大部分嘅係落喺貧窮住户裏邊，其中四十五到五十九嘅失業咧近四成，但係年輕人我哋睇埋就係嗰個失業人數咧係比去年係同期增加咗二點四倍，係好明顯嘅嚇。啊，係啦，唔知道我哋睇唔睇到嚇，即係大部分我哋參加嘅人係乜嘢咧？嗱，不過咧，我哋可能都關心嘅就係，咁教會又點咧嚇？咁好多人都會講，教會嘅奉獻咧就肯定都低噶啦。咁咧就之前嘅正主佢哋都做咗一個嘅即係調查嘅嚇。咁咧原來咧佢哋就即係真係根據咧九月份佢哋個調查十月份出嘅時候咧，九月份佢哋有170間堂會咧，佢哋就發覺其實有70%嘅堂會咧嘅奉獻係維持或者冇少到，甚至乎係多咗嘅嚇。咁而支出咧有大概20%咧係話佢哋可能係少咗添嚇。咁機構又點咧嚇？機構咧就香港嘅基督教機構協會咧就做咗兩次嘅調查。其實咧佢喺第三月同埋十月都出過，十月嘅時候佢喺度講由四月至到九月咧。係有45%嘅機構咧係出現虧損或者嚴重虧損，但係咧呢啲機構佢哋點樣睇佢哋嘅前景咧？佢哋有90%嘅機構認為佢哋唔會結束或者唔會暫停，亦都有超過60%嘅機構咧係睇緊呢一次嘅呢個嘅經濟情況出現咧，其實係未必是負面的咁樣樣。咁即係其實機構嘅奉獻嘅情況係差過教會嘅咯。係啊，其實你即係開頭出現你就睇到，其實即係佢年初已經有機構係即係減肥啦，同埋咧啲減肥係啦，減肥瘦身。我係你講緊我添嚇。咁同埋咧有呢一個嘅即係有七折或者八折之身，其實佢哋第一批係遇到嘅嚇。Okay. 我們跟著其實都有三個問題的，那三個問題呢其實 就想知道一下，我們在座參加者你的堂會對這個未來和一些奉獻的、情況的、譬如第二條我們就想說，就你所體會你自己覺得這個經濟的寒冬、對你堂會的影響會有多大呢？第三條就是你的堂會是大家可以嚇，咁我唔知又可以睇下，唔知 Alan 或者 John 你就點睇咧？你話堂會嘅情況啊？講兩句啊。普遍即係我哋堂會咧，我諗領袖方面咧都係謹慎嘅，因為都睇見依家出邊嗰個經濟下滑啦，咁都會緊張啊，教會即係夠唔夠資源去，例如我哋啲同工嘅薪金啊、事工嘅發展啊，或者係堂會本身即係平時要運作嘅支出啊咁樣。咁啊，我覺得係審慎啦，同埋都帶住個祈禱嘅心去，即係睇下上帝點樣。個奉獻有冇跌到先？你堂會？奉獻又唔係話即係咁犀利咯，因為其實有一段時間咧。政府嗰個都有保就業嗰個嘅，咁所以都即係撈埋落去嘅時候，嗰個嘅經濟壓力都好似唔話咁大咯。OK，唔知啊，陳John咧，John咧，好啊，咁我都睇一答下。咁頭先我想回應頭先啱啱咧，阿蘇老師講咗啊，嗰個失業率咁啊，令到教會其實都有一個恐懼。個原因就係咧，而家失業率咧係啊6.8%。咁但係如果大家知道咧，喺過往咧，香港其實大概3%啊。咁3% 咩概念呢？就係一個咧，我哋知道失業率係有兩個概念組成，一個叫 structural 嚇，即係結構性。結構性咩咧？有啲人想轉工，有啲人咧可能去翻返去讀書。咁所以香港失業率個係非常低嘅嚇。咁但係今天咧去到6.8%，咁當然又喺唔同嘅行業，咁特別係零售啦嚇，或者係旅遊業啦、飲食業啦，去到8.幾%啦、10幾%啦。其實對堂會嚟講咧，都帶嚟一定嘅恐懼啊，同埋壓力。因為點解咧？我哋知道嚟緊啊，係疫苗係咪得咧？係咪仲有一年咧？咁喺中間究竟幾時嚟打曬，或者個疫苗究竟可以幾時完？咁啊，種種因素個未知嘅確據咧，都令到好多教會咧知道嚇，
一方面是有不同程度的影響，另一方面呢，因為很多時候都是預期的 expectation， 在那個情況呢，剛才看到那個數據也很有趣的，即是不影響，但是支出已經開始影響了，即是他期待下年會是怎樣。那那個位置我都看到很多不同的教會都在那裡比較審慎。你們堂會算是大堂會了，都有這樣的壓力嗎？其實我們的那個的奉獻是少了的，是的確是的，還有呢，特別hit到有幾種，第一就中產，第二基層，特別因為為什麼呢，是零售業、餐飲業等等，我們教會都服侍都相當一橛的比較基層的人，那那個有不同程度都有影響到的奉獻。不過我自己的堂會是比較中小型啦嚇，咁我哋都係即係同頭先即係正主嗰個嘅調查報告出嚟係差唔多嘅，咁但係咧我都即係同阿 John 有一次傾，即係都係知道其實大嘅堂會其實無論喺人數，我都未講嚇，人數或者奉獻咧都係有影響嘅嚇。嗱，雖然正主又係出咗嗰個報告咧，都話其實咧就算網上崇拜咧，原來香港嘅即係信徒咧係都係幾穩定會出席，即係即係自己教會嘅，或者係一定會有崇拜嘅嚇。咁但係我聽到咧就原來喺大嘅堂會咧，佢哋面對嘅情況又好唔同嘅喎。咁我又想問一下嚇，即係仲有第三，我講埋仲有第三條嚇。第三條咧就係講緊，其實我唔知道大家自己嘅堂會會唔會因為預計緊呢一個嘅即係嚟緊來勢洶洶嘅嗰種經濟嘅下滑咧，而有大幅度咁樣減少你來年事工嘅計劃嘅嚇。咁啊想，你頭先話你。教會的長執就開始審慎係嘛？係計劃明年的事工會不會都就住啊？即係當然是會審慎啲嘅，即係亦都即係唔敢拓展得太犀利啦。但我自己的感受咧，就係、是、我覺得是兩方面嘅，即係一方面教會就因為嗰個奉獻啊，或者係對經濟嗰個嘅觀察咧。都是比較審慎，很小心，或者甚至很擔心。但另外一面呢，我們看到其實如果事工肯去做，肯去發展，特別回應即是社區裡面的需要的時候呢，我又看見其實有很多的供應在裡面，甚至堂會本身未必需要預很大的budget，但都能夠運作到，甚至是超乎我哋所想象嘅嗰啲資源，所以我見到嘅係兩方面，即係內部有啲擔心，但你真係喺我做嘅時候咧，其實嗰啲嘅事工嘅發展又唔需要太擔心嗰啲資源。咁好嘢哦，又唔使可以做，又唔使擔心資源啦。係啊，可以做又唔使錢咁樣。點解你會咁樣諗咧？執事長執唔會咁諗咧？嗬？要翻去問下長執先。阿莊啦，莊啦，莊。咁我又回應一下，咁好好啊！頭先咧，大家即係嗰個鋪零出到第二啦，咁都佢哋都覺得咧有只係有11%咧，佢覺得經濟下滑對教會不大影響，咁其他咧都係除出現一定嘅影響有63%啦，影響大同埋有待觀察就27%，咁我估都幾貼近，因為越嚟越長時間嚇，咁當然係十月做，十一月同十二月，因為十月第三波、第四波。咁而家期待可能仲有第五波、第六波嚇，咁啊特別即係嗰啲比較大啲嘅堂會，我都有幾多接觸，即係影響嘅奉獻10%至30%不等啊。咁啊我估都一定嚇，仲有好多嘅移民潮啦嚇。咁但係我好欣賞 Alan 啊，亦都好同意 Alan 講嚇。我估即係教會面對嘅挑戰，相對我哋教會其實或者教會本身啦嘅 actions 啊。係有佢一定重要嘅角色咧，係唔可以減退嚇。咁啊，好記得即係當阿朱牧頭先問咧，咁我哋都商討過嚇，都有知啊。喺我哋教會即係一開始喺二月嘅時候咧，咁啊好感恩啊！我哋即係牧者同埋執事即刻開咗執事會嚇，咁即刻通過咗有兩樣嘢嘅。第一就係我哋今年即係向外嘅奉獻咧，係要比上年雙倍嚇，因為我知道嚴冬。咁我哋嘅諗法就係、是，如果出邊嚴冬嘅話，
咁教會係咪仲有責任去分享資源？雙倍啊，雙倍咗嚇。咁已經用曬啦，即係個雙倍。我哋啱啱即係早兩日即刻問翻啲同工嚇，咁特別有啲困難嘅機構啦，或者我哋即刻對會友，如果佢即刻有收入或者咧係街坊嚇，咁頭先我 break 都同 Aaron 啦嚇 ，Aaron 又服侍緊300多個，咁我哋有大概600-700個。咁如果街坊一旦佢話佢個收入跌咗30%咧，我哋即刻就有3個月補貼，唔理先出咗先。嗯。咁喺嗰個感動就係即係牧者同埋執事都一致，咁其實帶嚟壓力嘅喎，因為我都講如果係咁落去，咦牧者可能人工要減嘅啦，我哋都講咗啦，2月嚇減嘅話就幅度減成點啊？如果一中就我就減唔成先。跟住我哋有3個比較 senior 嘅牧者咧，就減30%。咁即係越基要就越唔減。譬如話啊，我哋清潔姐姐啊，或者我哋基本幹事就唔減嚇。咁但係如果比較資深啲嘅幹事就減啦，10%。咁有啲基本牧者15%。咁我哋就好想俾弟兄姊妹有一個感覺，就係我哋要一齊行啊，冇一齊冇。咁就唔好收咗喺自己袋嚇。咁啊，其中講一個故事先，咁一間嚇。咁啊，即刻。我聽到其中一個執事都好感動，佢話：哇，牧者就減，咁嗰個執事本身提早退休。佢話：我應該出嚟揾嘢做啊，你哋就要減，俾翻人工。咁佢係真係好舒服嘅，佢已經退休，好愛主，好忠心服侍，以前奉獻都係。咁亦都咧有啲弟兄姊妹即刻感染到咧，佢屋企嘅鐘點姐姐，佢知道好大影響，佢竟然本來100蚊一個鐘咧。佢加到百二，但佢自己兩公婆一個已經冇嘢做啦。我話：你冇嘢做，點解咁咧？佢話：陳牧，我冇嘢做，但係我生活到啊！嚇，我仲有一個做到嘢，我哋仲一路而家仲行緊。啊，咁嗰啲嘅故事即刻喺即係講道啊，喺門徒啊裏邊即係分享。啊，好多弟兄姊妹開始回應。啊，咁就我自己我心都好感動咁樣。喂 ，Alan， 你教會有冇減薪水啊？有咩話？有冇減薪水啊？我哋有咁嘅計劃，動薪啊咁樣。有咁嘅計劃，但係我哋就未有咁嘅實踐。嗯。嚇，咁頭先又聽完阿陳牧講咧，我都覺得即係個奉獻裏邊咧，其實有啲啟示嘅。即係我第一就係話，其實當嚴冬嚟到嘅時候咧，如果弟兄姊妹即係好似頭先陳牧佢哋觀察到，即係本身內部嘅弟兄姊妹都真係減咗薪，佢嘅奉獻都係會 drop 嘅。咁我諗依一個層面就共度時間咯，就一齊去面對咯。但係另外一個嘅情況咧，我哋體會咧，其實有弟兄姊妹咧都會睇教會嚟做緊嘅事工方向意象係咪能夠對應到依個時代嘅需要，係以至佢奉獻嘅，即係佢個心態上面，即係如果你真係回應緊嘅話，佢係樂於奉獻噶嘛。嚇！亦都唔需要即係覺得係一個好大嘅責任啊！一定要俾咁樣。咁但係如果即係好坦白講，如果教會喺呢啲咁嘅困難嘅裏邊，佢睇俾唔到弟兄姊妹睇到嗰個意象方向同埋行動嘅話咧，其實好多時都即係自然個奉獻就冇嘅，因為我會體會就係、是。咁所以我覺得一樣嘢就係教會如果能夠實踐緊一個使命，弟兄姊妹如果佢係基本上有能力奉獻到嘅，我覺得呢個唔需要擔心。不過而家出現第三個情況咧，就係話，就算你有意象、你有方向、你真係做緊嘅話咧，你盤數同埋你個 account 都面對一個另外一個挑戰嚇。咁、所以我會覺得今日即係、我哋講緊奉獻嚇，講緊錢，講緊點樣去真係回應上帝俾我哋嘅使命嘅時候咧，嗰度其實有好多嘅層面係需要反省同埋討論。你講多兩句，你教會又點樣服侍緊啲有需要嘅人啊？嗱。我哋喺油麻地啦，咁喺即係我諗無論係疫情啊，或者經濟一路下滑嘅時候，或者疫情一路嚴峻嘅時候咧，我哋就睇見個社區裏邊咧有好大嘅需要嘅嚇。咁頭先講過啦，本身我哋冇遇到啲 budget 啊，或者冇遇到錢去回應呢啲需要。咁、但係因為嗰個需要咁大，以致有弟兄姊妹出嚟去回應嘅時候咧，其實教會就算冇錢都好啦，啲錢係會嚟嘅，真係。有其他人是願意即係去無論是出錢出力在當中去參與，不單止我哋教會更加動員到有
其他不同的堂会领姊妹一起参加。所以个图画就很有趣，就是说教会没有budget预做这件事，但是个事工会令到那些资源，无论是钱、人、物资、有心人，是一起去注入在这个事工里面。所以幅图画就有趣，就是既是严冬的处境，但是我们的事工是很活泼的，是有动力的，而且不受是觉得是没有资源。所以其实就听大家刚才几位分享呢，奉献呢是多多少少都受影响的了。就但如果我们服侍我们的社区啊，有需要人呢，那里一路维持资源又好像不缺乏，是吧？好像我听到几位，阿苏你那边怎么样？我其实一来都想回应我们即是在 Facebook 那个 polling 啦，其实我们当中其实都有42% 的人是长执的或者是传道，所以我们觉得当然还有其他侍奉岗位的弟兄姊妹，都觉得一起这样分享是很好。但我们看到就是当我们说我们有差不多 80% 的人是认为这个严冬是有影响，但是第三条问题就只有 10% 的人的教堂会才会大幅度地去减低他的事工。咁咧就同兩位嘅即係牧者咧，我覺得睇到一樣，其實同樣都係嚴冬嘅景緻，但係個解讀係因為你嗰個使命觀係唔同嘅嚇。我自己都要睇翻成個教會香港教會嗰一個嘅即係歷史啦嚇，即係神係點樣藉住香港教會去服侍翻成個香港咧？咁咧有幾樣嘢咧，其實都係一啲即係回憶，而亦都係香港市民嘅共同回憶嘅。例如開埠嗰陣時嘅派奶粉，嚇呢個就係啱啱入嚟嘅宣教士，佢哋係藉住社會服務，當時嘅香港政府其實喺社福或者醫療教育未係好全面咁投入嘅時候咧，咁教會咧就係做咗呢一樣嘢，而大家嘅市民都記得，就係、是。派奶粉，哇！呢、這個好耐之前嘅事，係好耐。呢、這個係咪講緊你未出世嗰啲時候？係唔知道我出咗世未啦，我唔講俾你聽。第二咧就係呢、這個，我哋講緊第二期就係天台教會啦，嚇、okay. 啊。咁到後面即係1980年，講緊咧就係即係或者60年代，香港嘅政府已經開始喺即係社福界咧，即係做咗好多嘅即係即係一個嘅一個嘅支出啦嚇，預算啦嚇，咁咧，但係香港教會亦都仍然係跟咗入去社區做社區服務，咁仲有咧係無數嘅一啲嘅即係機構，我哋做出咗嚟嘅嚇，咁咧啲機構就好似當時嘅基督教協進會嘅郭牧師講，機構嘅出現咧就係做一啲教會獨立做唔到，堂會獨立做唔到，又或者堂會唔係好方便做嘅嘢。例如佢有呢個工業委員會啦，我哋都有啲性文化嘅即係嘅機構啦，咁樣樣等等。咁我就睇緊，好似每一段嘅時間，無論係堂會或者機構，都係喺社會裏邊有身影嚇。而市民大眾佢唔會分你係堂會定係機構嘅，對佢嚟講呢啲就係基督教。我睇到嘅可能新嘅一個歷史就係會唔會2019年、2020年就因為堂會同機構有更多嘅結合，而我哋喺即順住上帝喺香港嘅使命，我哋教即成個香港教會有新嘅一頁咧咁樣樣。頭先你講咗一句咧，我覺得都怪怪地，即係有啲嘢咧係教會唔方便做啊，唔適合做啊。所以就機構咧就代勞啊，咩意思啊？我唔明白，有啲咩嘢教會係唔應該做噶？我頭先應該講係或者係堂會啦嚇嗱，堂會啊，我哋堂會啊，慢慢其實我都想講咧，就係堂嗱，其實我哋好多時候咧睇翻一個成個嗰個教會嘅生態係點樣樣，其實教會嘅生態裏邊，我哋話係我哋有堂會啦，亦都有機構組織。咁咧，我就想引用翻啊 ，Newbigin 即係柳碧珍咧，啊呢一位宣教即係學者去講啊，佢就話自從18世紀咧，就已經咧有一樣嘢出現，就係咩咧？教會就冇再做一啲關於使命嘅社群嘅嘢，而嗰啲出咗由教會分出去
做一些使命社群的事情，他又不再称自己的教会。为什么十八世纪呢？因为十八世纪就是工业革命，整个即很多的组织是有这个分工，还有有这个的专业化。那当时呢，其实因为整个世界的变化很大，那个多元化，那就出现了很多不同的机构。可能呢，即以前都可能有神学教育都是不同了，或者退修即修院不同啦。但是那时候可能因为各种不同的即一些的使命呢，有很多专业的弟兄姊妹出了来做机构，他们更快地回应。慢慢就形成了，堂会就变了，在后方他主要就是做了崇拜和这个培训信徒。而堂会因为他有最多的这个人才，而且他始终是整个教会生态里面最基本的单元。但是我们说很多使命的所谓的功能就出了去外面了。是的，这个就是我觉得最不可思议的。那个就是很快，而有时堂会又不记得了，其实这些组织原本出去呢，其实本来那些机构是称为封翼教会的嘛，是翼封教会，是代表是先锋的意思。其实不是不方便，我们即机构可以很快地回应，即等于今次都是。但是越来越耐的时候呢，机构和堂会呢就已经忘记了对方彼此那种独特性和大家的伙伴关系。我反而看到今次来势汹汹的这个疫情呢，好像令堂会重新再看到机构，机构又更加看到堂会这样。我有点小怀疑，我不知道堂会是不是真的看到机构做这件事。即是我想即是教会或者堂会如果不去来到践行使命，所以就是做一下崇拜啊，搞團契啊，小組啊，咁樣做嚟做咩咧？咁樣咩原因咧？嗬，阿 John 或者 Alan， 你有冇嗱？你兩個係堂會中人啊，你兩個都係嘛？即係你同我哋分析下點解咁樣咧？有人話即係堂會裡面有啲所謂中產思維啊，即係堂會好多中產人噶嘛，係咪啊？即係原本唔係中產，後來變咗中產啦咁樣咁。為什麼呢？為什麼中產思維 會將堂會搞成這樣呢？這樣我不知道真的假的，你們兩個評論一下。好，或者我講一講。好啊，補充一下剛才。我很同意 Alan 說，當有異象使命，弟兄姊妹奉獻就來。剛才我說，當二月我們分享，即是教會有這個需要，也都有準備了減薪，結果到今天是一毫子未減過的。很好啊，即跟著奉獻來得很快、okay。 其實比上年是很相似是我很同意。不單止是這樣，還有很多出面教會以外呢，在第二間教會的弟兄姊妹呢，他拍門，他知道，我們在深水埗做得多，他就問，你們有沒有因為這樣的緣故，做不到社區工作，他就開始幫助。咁我好同意呢件事，咁所以咧，我答翻咧就去到而家啱啱頭先有專目問，咦？點解有啲嘅機構或者係蘇老師啊，有啲嘅情況會係咁啊？例如話啊，我哋喺pandemic 啊，喺呢個疫情，其實咧我哋都要冒一個風險，即係除咗講緊金錢奉獻，我諗 Alan 都知嘅，我哋去到前線同佢接觸啊，譬如今日係限聚令明嘅。但我哋唔可以唔繼續做嘅喎，因為你唔去探佢，唔去同佢傾偈，唔供應，咁係啊，你去到會危險。但你唔去到佢哋，咁邊個理咧？嚇，咁所以我諗我哋咧有一樣嘢同即係有啲教會同機構唔同就係，咦機構可以好單純去，但係我哋搞成個群體喎。我哋仲同譬如話關懷無家者會講啊，我哋一路開會，我哋每個禮拜五佢哋已經好多人嚟攞。他們的露宿者來拿飯飛，我們自己教會服侍100個露宿者，即是全香港大概1000個100個，那我們不平得的，即是會繼續跟他談關心他，那個情況所以有些的關注就是，咦會不會機構簡單一點呢？幾個人有些什麼事他可以動員弟兄姊妹去，就不會來到教會中間呢？那第二樣的思維，剛才專務都問在這個資本主義或者在這個教會已經有部分教會咧已經比一啲比較上係資本化或者係比較上係富裕嘅人咧，喺嗰度中間參與，
所以對佢嚟講，咦，我見到有啲嘅基層同我一齊去崇拜喎，係嘛？我係一個上市公司嘅董事，隔離一個哇基層露宿者嚟崇拜，佢得唔得咧？咁咁我話喂，不如機構做啊。咁其實頭先阿蘇老師講啱喎，咁啲教會好似唔記得咗自己本身嘅使命係啲乜，所以教會本身一定最少有兩樣嘢，第一就係內在。我們要敬拜，要禱告，信徒培育成長，門徒訓練一定要。第二就是對外，我們不要忘記了大使命的福音宣講，關心社群，愛人大戒命，是吧？愛鄰舍，那個好撒瑪利亞人，他跟那個人不認識的，啊，這件事怎會不是教會呢？啊，原來有種種的，就是，限制挑戰會發生。其實你剛才講嗰啲嚇，即係對內對外，金科玉律噶啦，我哋神學生已經知噶啦，要係咪啊？點解去到教會侍奉嘅時候，呢樣嘢就好似忽略咗咧咁樣？咩原因咧？嗱，你嚟咧？我自己覺得咧，即係多謝陳牧嘅分享，我都覺得係好多提醒嘅裏邊，因為教會頭先阿蘇老師都講啦，從歷史裏邊俾我哋睇見咧，最開頭都係。啲西教士嚟到，佢哋做嘅都係啲服務社群嘅事工嘅，嚇佢嚟到點樣即係教學啊、扶貧啊各方面。但係去到依家慢慢教會中產化咗啦，又或者係嗰個年代嘅人咁好好讀書啊，即係揾到份好工啊，自從即係上咗位咁樣啦。咁好多頭先講嘅中產思維咧，就進入咗入嚟啦。嚇，即係我哋好睇即係計劃，我哋好睇盤數。我哋要即係同核數師交代，我哋要同律師交代嚇。咁呢啲種種種種，令到教會其實即係一路睇嘅係內部好多嘅需要，或者我哋以往嘅增長嚇，講緊全方嘅策略增長方面，都係希望揾翻啲即係同大家好似嘅人一齊。咁所以我諗越嚟越一路擴大嘅時候。如果講翻今日有啲教會面對嘅即係財困，其實好大部分可能都係因為佢根本自己營運教會嗰個嘅即係成本都係好高嘅，無論人工啊、地方啊各方面，我就覺得人工啦，係啦，即係教會去到一個位咧，好似有套電影叫做即係 Too Big to Fail 啊，嚇大到不能倒啊，即係我唔能夠叫教會倒閉嘅，所以我哋就要。擺曬啲資源落去，繼續令到佢生存到，但係就忘記咗教會外邊眾生嘅狀態同埋需要。咁我覺得呢一個係今日即係喺我諗教會歷史裏邊，可能即係我都認同去到今日呢個位咧，係好值得我哋堂會去再諗翻教會使命係啲咩咯。嚇咁我想講個片段咧，就係當我哋講緊即係好多物資嘅短缺，堂會都好驚唔夠不足嘅時候。我有一日星期日收到個電話，那個電話是我不認識的人的。那個人跟我說，你們是不是在錄音區派口罩？我說是啊。他說你要多少口罩？我說你有多少口罩啊？他說我是一間口罩廠來的，你要多少我就給多少。問題就是我沒有地方放，那個困難就是。但是我看到就是，其實當我們很害怕我們沒有資源的時候，其實上帝，如果你都是那句，你肯去做的時候，那個資源和安排呢就在你計劃以外會出現的，自己送上門，自己送上門。所以我就講緊中產思維，就是我們很著重要有 budgeting， 要有 planning， 要有 timetable， 是一路按住個即係計劃一路一步一步。我不是說不好，不過在一些情況出現的時候呢，我想那種的彈性，即特別我們有時教會不是很大啦，即大就話 too big to fail 啫，但係我哋啲都未逼就 fail 咗啦，可能係嚇，即係嗰個情況就係我哋嘅思維係啲大教會嘅思維，但我哋身處一間好細嘅堂會，其實應該好有彈性，同埋好有真係可以冇咁多程序。但係有時因為我哋中產嘅思維入到嚟嘅時候咧，我哋所有嘢都要按住個規矩去做。嗯，我唔話冇規矩啊，但係個依家我哋有一種咁樣嘅限制喺裏邊。嗱，不你兩位咧分享就幾好啊！即係你兩個嚇，即係雖然教會都即係奉獻麻麻地，咁都你哋都搏命做緊嘢啦咁樣嚇。嗱，我啱啱見到我哋有人問問題喎，
他说现在的奉献不算很大影响，因为移民潮还未开始发生，即是会不会接下来一两年的移民潮一路厉害的时候才严重打击到我们教会的奉献，你怎么看？你怎样展望前面？我本身就真的没有这些展望的，因为移民潮是不是会出现呢？我觉得这件事是即是自然流露啦，即是里面，但到时我都是这么讲啦，当教会如果面对有钱的弟兄姊妹离开了，得返啲穷嘅喺度，咁我哋咪一齐穷囉。咁如果教会本身嘅即係成本真係好大嘅时候，嗰啲有钱嘅又唔喺度嘅时候，咁我哋咪自己 cut 嗰啲即係嘅成本囉。剛才阿牧师讲好啊，即係由主任开始一路 cut 落去囉。咁我覺得依個係你好似唔係主任嚟嗰邊，係啊，冇錯啊，所以我所以我好贊成阿牧師個建議，唔係由下面 cut 上去。咁但我覺得依樣嘢係大家都能夠理解嘅嚇。咁我反而着重嘅都係嗰句，就係話，無論你大教會又好，細教會又好，老牌教會又好，新興教會又好，你究竟有冇意象同埋有冇方向？其實奉獻嗰樣嘢或者移民嗰樣嘢，其實不是我最大的考慮在裏面。不過頭先真係有人咁講我，佢話你有意象有使命咧，啲奉獻咧就會即係說服啲人奉獻啦咁樣。係啊，係。你教會有冇疑問啊？情況犀唔犀利啊？你係呢件事我哋都真係有傾嚇。咁特別咧，頭先講到即係中產喺即係喺即係個個 pandemic 嘅影響，或者係嚟緊嘅移民影響。咁對我其實都大 hit 嘅，因為我哋啱啱2018年建堂，咁建咗堂咧，我哋仲要供噶嘛，哦，還緊錢，一億噶嘛，我哋爭銀行一億嘅，咁啊，咁啊，但係咧，我哋就弟兄姊妹咧，即係特別中產，我哋都有一個即係文化 paradigm shift， 因為中產有一個嘅情況就係覺得其中一個 free market 一個 profit maximization 啊，即係多靚好新。因為咧，佢其中一個即係資本主義嘅睇法咧，就係喺個 free market 啊，佢 laissez faire 啦，係嘛？佢嗰邊 competitive market， 佢最好咧就可以最高嘅回報啊！你突然間講咗好多英文，你再嚟過，再講過，再講。佢包括幾樣嘢，第一就係自由市場，係自由市場裏邊咧，亦都係 laissez faire 就自由放任啊！不管嘅時候咧，就喺一個資本主義其實有一個好處。就係、是、咧，需求同埋供應咧，會取一個平衡，令到資源分配咧係有一個不浪費嘅情況，呢個好事嚟嘅。咁當然相對嚟講，佢會產生一件事，就係佢因為咁樣嘅情況咧，佢就鼓勵資本家嚇可以喺裏邊咧有一個叫 profit maximization， 即係話咧最高嘅回報。係咯，而最高回報咧就一定係一個咧金錢上。的回報來的 monetary return， 那而那件事呢就帶來一定的問題的，我們看到環境都是了，開始咦我們要多一點，要好一點，要漂亮一點，那環境的影響它開始忽視，而很多時候呢它就會誰會來到呢受苦呢，就是比較基層，因為我賺得多，你基層的讀書少，所以我可以很平價可以請一些工人來到為他們工作，而他可以賺到對了，你不做下一個，你不做再下一個，所以香港產生一個幾奇怪的情況，為什麼這麼有錢的社會堅尼系數這麼高，有一班這麼有錢的人，但是這班成100萬、110萬、120萬的人在這麼貧乏，而在一個最低的工資只有這樣，我每天做10小時做6天都不可以有一個住的地方，這樣產生了一個問題，就是很多人覺得咦這件事就是這樣行的了，那我們繼續可以在部分在教會裡面，我們就中產繼續在這裡敬拜在裡面，但是呢個問題呢，沒有問題，就是他見不見到那個社會責任在哪裡，這班人其實是一個的犧牲品來的，某程度上那他的責任應該是怎樣回應怎樣看呢，所以我們很想一直在教會過去幾年一直想產生一個新的文化，就是不是多好靚新是好，是我們分享是好，同行是好，
而在这个过程里面呢，特别我刚才讲到啊，我们都建堂都辛苦的，啊，那我们都讲呢，在2019年我们都十一奉献再加一个月，啊，再讲一次，再讲一次，十一奉献再加一个月奉献，嗯，即是十一奉献以外再一个月薪金再奉献。那为什么我们来长沙湾，我们的太子，因为我们很想在长沙湾深水埗这里有个地方，这个地方可以服侍贫穷人，嗯，所以我们教会其中一件事就是我们所有机构福音机构来我们用，我们是不收钱的，任用 open 我们的教会任开，这个第一个我们一来到已经做了。但是呢第二呢，当然就是我们这个地区有很多，啊，比较你就知道板间房，啊，越来越多新楼，旧的楼越来越压缩，旧的楼所以板间越来越贵，因为旧楼越来越少，但是贫穷人也都是有一定的数目，所以他们逼埋个租金就哇越来越贵，所以我们就去了，去跟他同行，啊，去聊天，啊，等等。好了，刚才讲到一个好的问题，咦，那我们今年就讲十一奉献再加一个月呢，就不是建堂了，上年是就一个月就拎去给你见到自己的亲友街坊不够的，你那个月的粮呢就拎过去了。所以我们要即是de-maximization 去嘅，即係咁啊，咁啊，聽到好多好特別嘅情況就是，啊，我哋有啲係做迪士尼嘅弟兄姊妹，我哋知道迪士尼出人工都係五分四，因為冇得開工。咁佢哋就講啦，啊，陳牧師，我五分四人工，不過我翻嚟嗰五分四冇，我奉獻咗啦。啊，我真係好感動喎，啊！即係佢哋都唔係多餘嘅，係分享嘅。咁我話咁仲有一個好得意嘅情況就係，是。啊，有一個他是做銷售的，頭三個月呢他基本家裡的開支有了，跟住他就可以從四月份全部奉獻了，我覺得 很特別，啊，這個動作。剛才當我專目問到，在這個資本主義等等，在這個教會文化， 我反而就問怎樣可以將個文化改變。好了，接下來我們知道會有人移民的，已經有了，已經出現了，已經在談，很多不同的教會我都在談，估計10-20% 中產。那我們的傳道呢，還有我們的教會都說，我們不需要有堂會的，必要時沒了它，賣了它，租回。第二呢，我們就在這裡問我們傳道，我都很感動，很多都是中神畢業，好感動。我問佢咩咧？就係你哋嘅召命係唔係做牧者？係冇人工。如果日後你做唔做？如果要自籌，即係話有可能會嘅。所以咧，阿啲人講嘢，我覺得好同意。咁嘅情況，如果我哋召命真係嘅，你信唔信？就算係咁樣，你自籌，弟兄姊妹會供應，信。所以咧，我哋準備嘅，即係準備下年，如果真係有啲咁嘅情況，我啲貨先。我哋都預測可能真係會嘅，咁我哋點回應呢？我哋回應唔可以冇咗教會嘅使命，唔可以冇咗教會一定要做嘅事，內裏敬拜、成長、培育門徒，向外使命、大界命。咁到到下啲咩情況，我哋再整合話俾你聽。上帝有恩典。不過你呢個講法咧，就係無論我哋幾 under resources 都好。無論是奉獻數字跌啦，或者因為移民的情況，所以奉獻都會少了啦，這樣你就一定堅持不會縮減你們一路對外的服侍，對有需要人的關懷，情願去的情況就是你已經，我覺得你好像少少 preemptive 跟你的同工講定先，萬一減薪，萬一冇薪水，萬一要自籌薪金，會唔會呢咁樣？嗱，咁呢個係一個即係你可以話好聰明嘅做法，但亦都係比較預先諗定將來可能會點樣，係嘛？咁我呢個係好好啊。會唔會因為咁嘅緣故，結果同工走，我哋唔知啊。不過最低限度你係行緊呢條咁嘅路咁樣。阿蘇，你係咪有嘢想補充下？其實咧，嗱，我咧就真係講理論嘅啫。但係咧，我即係好感動，就聽到阿 John 啦，或者 Alan 咧，佢哋就係做到出嚟嘅嚇。我始終就係覺得頭先阿朱牧問，
如果很多人移民那又怎樣呢？我想說我教會呢有個執事他就這樣說，他說不要緊啊，如果移民了他就祝福那邊教會咯，我們少了一個人那我們、辛苦了都不要緊，但整體上帝的家都是好的嘛。那我仍然都是聽由 John 和 Alan 聽到呢，其實我經常覺得最主要即中產那個思維呢就影響了我們，是以堂會的企業發展為本，我們怎樣都要保住我們的人數。企業發展為本講多一點，企業發展為本就是我們不記得我們是受差的了、我們很多時候呢我們是在一個差傳那裡，我們是 sending church， 我們是差遣教會，堂會慢慢以為自己真的是教會，而且呢不記得了自己是受差。但如果換回來，其實堂會是整個教會裡面其中一份，我們的人才是可以互相流通的，甚至乎其實 practically 原來真的實質上原來有教會真的這樣說，我們沒有了個堂都可以的，即是我們以企業發展就是人少得我的堂一定越來越大，弟兄姊妹奉獻就是想我的堂舒服一點，然後你給我生老病死的宗教服務，我要有專業人士跟我講道，這個就是整個中產的思維，我們用這樣的方式去經營教會。但是我看到就是其實我剛才講這些事情的反思呢，其實是牧者自己講的，即是牧者已經有這樣的看法，所以重要的就是我又離開拋書本了，重要就是其實我們記得什麼叫做即是教會的本質呢，就是不是上帝為了教會去設立使命，以至到好像使命是教會的一個的事工，而是呢上帝是為了他在世界的使命設立教會，即是教會的身份、教會的存在目的、教會的身份正寫著就是使命，所以我即是他必興旺啊，我必衰微咧，就要即我想在牧者是要即好記得，我想在牧者機構都是，即我知道有些機構可能都即其實願意在這段時間會不會合併呢，即是否一定要保住自己那一個的堂會或者機構是那麼重要，而最重要是看怎樣去達到使命呢？那這裡我又很想看看，因為 Alan 好像有一個 我想回應了我們 Facebook 有一個問題先，他的問題也挺長，不過值得我們談一下，我覺得奉獻會否與受眾使命認同化掛鈎，他說如非作基層事工而有機構或堂會意象，真的是作教社會地位較高層的福音工作，高端人士啊，奉獻會否真的 不一致呢？咁樣是教會帶動意象使命，還是有私心令教會引發？咦，我開始唔係好明佢想問咩咯喎？唔係，即係簡單嚟講啊，即係如果個教會佢唔係以服侍基層。你哋兩個一個長沙灣，一個就油麻地咁樣啊，即係唔係以服侍基層為佢目標嘅？佢使命係可能服侍一啲即係 reach out to 一啲比較中產或以上嘅人咁樣。咁會唔會影響咗呢一個咁嘅構思咧？咁樣有咩回應啊？呢個問題咧，其實都諗過，同埋有頂尖都問過嘅。咁我諗第一樣嘢就係究竟使命係邊個定嘅啦？使命是我自己按住我自己的感動，或者按住我自己計劃，或者我哋啊呢班人一起傾啊，呢個係我哋嘅使命啦咁樣，得唔得咧？咁樣係得嘅，我覺得如果唔係喺教會裏邊，我都係得嘅。但喺教會裏邊咧，我諗我哋就要真係要翻返去聖經裏邊去睇下上帝點樣去吩咐，由舊約至到新約，由創世記至到啟示錄，我哋點樣睇貧窮？我想我們其實這樣的眼界呢，我自己覺得呢真的是上帝給我們一個很重要的吩咐來的。 我自己體會就是有些人是未必看到的，就算看到也好，他的心呢即用回耶穌好倫舍的即故事說呢，他的心未必有感動的，就算他有心有感動也好，他做的時候他都覺得是沒有用的，因為好像在大海裡面執海星一樣，即 我做了幾多少樣。那我就會覺得如果從這個眼界去看使命的話，
其實就是你自己定個 agenda 出嚟，睇下你做唔做到。但如果按住真係上帝俾我哋嘅吩咐，就係話你見到你嘅弟兄當中係有貧窮嘅，或者社群裏邊係有人喺患難當中嘅，其實你唔係因為你嘅感動，係因為上帝嘅吩咐，你就要去做啊。咁我相信無論喺長沙灣就喺油麻地，或者喺其他區裏邊，教會喺其中咧，其實係有一個上帝俾我哋嘅任務同使命。咁所以如果回應翻個問題，就係我都要問翻，即係究竟嗰個使命係邊個定嘅咧？如果是上帝定了话我们真的要关心贫穷的时候，那我们就要问回我们怎样看这个使命呢？不过你都是以一个关心贫穷的角度来回答这个问题。John 呢？John？ 那 我们教会的 mission 就有两方面。一方面就是作门徒。作门徒一定包两边。一个就是自己成长，第二就是 disciple making。第二咧就係、是、關顧貧窮人 ，OK。所以咧我自己睇法咧就係、是、啊，如果有部分人佢覺得啊，我真係我想服侍職場、哦，或者我係想喺醫生團隊、哦，好啦。但係整體教會裏邊咧，唔可能所有人都係喺一方面噶嘛。咁我哋就喺度分配啦。啊，你呢話係咁可以，呢話咁，所以我哋自己就定咗，如果我哋教會大概冇五成人。是不斷的去探訪呢、啊、我覺得就已經開始出現了有些問題、嗯、即對我來說、嗯、那我們教會現在比例當有15個人，10個人恆常回教會，8個是中產，2個是基層，有5個未回教會，我有15個人就是我們恆常出去探訪的。那那5個恆常出去探訪呢，就是教會這10個人裡面其中一半個個月都探嘅，咁、嗯啊、所以咧，我哋就鼓勵佢啦。啊，如果係咁嘅話，我哋會調撥教會資源嘅喎、啊。中產奉獻、醫生奉獻、上市公司人奉獻，啱，我哋就可以調撥啦。咁你就覺得啊，呢樣嘢我哋會錢會到，但係我哋都好想人都要到，因為咧其中一樣嘢，我諗我同 Alan 都好感受到，或者我哋弟兄姊妹都感受到，當佢探嘅時候，你淨係俾同埋你一齊去掂佢。個對象咧係唔同嘅，即係個對象係感受到啊！你買樣嘢擺低啊，同佢傾關心又好唔同。所以咧，我哋咧曾經咧，我哋有一次出隊，我哋幾人去洗樓。咁啊，有一個咧都係專業人士。咁我就問個專業人士啦：啊，你點解你明明分享你真係冇興趣嚟嘅喎？咁即係點解仲想嚟試恆常咧？咁佢講一樣嘢咧都幾特別。佢話。我真的不想也都沒興趣，不過聖經要、嗯、如果聖經要，為什麼我不去學呢？為什麼我不去試呢、啊、我眼淚就流了、嗯嗯啊、即原來有些真的很真誠的，第一就是剛才我說不同的資源分配，但有些他都想試一下過了那個位置一直去經驗，那這兩個情況一直互動、啊、就很特別。是是、欸、我又有一個問題，我覺得挺有意思的。他說外國有大職牧者的觀念啊 ，team maker 啊，會否這是一種嘅路向呢？可唔可能呢？即係嗱，譬如頭先講啊，喂，可能結果要自求薪金喎，我個照明係要做牧養牧職工作，不過係教會俾唔到薪水我，可唔可以呢度所講大職牧者 team maker 點睇？我覺得係依家個趨勢都會係咁樣噶啦，講真即係嗰個趨勢啊，係啊個趨勢。如果你孭住教牧嘅名咧，其實越嚟越有有唔同嘅挑戰同埋危險啦，甚至可以話。咁同我哋有好多嘅即係講緊營商宣教嘅，即係宣教士，其實都係用緊呢個嘅模式已經做緊噶啦。咁我就問翻，其實個背後佢咁樣講嘅意思係。其實那個嘅牧者係咪自己能夠可以有一份工，佢嗰個可以賺到錢，所以佢能夠自己可以生活咧咁樣？即係我諗個背後嗰個動機係重要咯，我自己覺得。你好啦，我做咗幾十年牧師，即係除咗講道乜都唔識噶咯，點樣大職呢？我重新學習啦，唔係真係重新學習啦嚇。咁啊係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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喂，有另外一個問題喂。佢呢度另外啊，呢、這個係 YouTube 個問你問題咯。佢話好好啊，呢、這個
佢話長執不贊，我諗呢個係信徒問嘅問題。長執不贊成教牧同工減薪水，不贊成減教牧同工薪金，不贊成減宣教經費，不贊成減差傳經費，個個事中都不能減，這樣怎麼辦呢？咁樣。即係佢有少少係覺得乜都唔準減，咁點算啊？咁樣係好定唔好啊？咁樣佢好似有少少覺得唔係幾好啊？咁樣佢問嘅個通好似好，我估唔知係佢係咯，好係唔即係我可能覺得唔滿足啦，覺得唔減或者係減好啊？即係應該加係咪？係應該加嚇點樣？我估都好值得咧。其實喺教牧團隊同即係長執好清楚，即係。定翻教會個意象方向嘅，的確。嗯。咁而我自己睇都好多教會，即係都會問嘅，即係以往佢話：如果教會都唔想行唔到，哇唔緊要，你自己去行咯，你帶一班弟兄姊妹去做咯。即係話喺服侍教會全心全意服侍教會以外，你好多侍奉時間嘅喎。嚇！即係嗱，你諗下，我哋在職嘅信徒，除咗翻工40小時、45小時。他回來教會侍奉，他又要探訪，他又可能要帶小組，又要崇拜，他額外5至10小時。有時有些不止額外不止，每個星期真的不止那我們會不會同工，有時你有很有火熱的心，但是教會他自己本身的意象未有，但你都全心做了教會給你，先你還有10小時、8小時，你就推動去行咯有些人真的會行，開始去不同的機構了。咁頭先，同聽 Alan 講，哇！佢個位都有唔同嘅教會嘅弟兄姊妹去嘅喎。咁牧者都可以去嘅喎。咁我估呢個位就可以喺嗰個一開始嘅時間咧，可以去先嘗氣水温。當佢感受到哇嗰種嘅火熱，並且咧嗰種嘅影響力，佢帶翻去同佢長執去分享。咁我一步一步希望喺嗰個嘅融合協作裏邊一齊，可以有一條新嘅景象。喂 ，Alan 啊，頭先嗱，我覺得你真係好想關心貧窮人啊，或者基層嘅朋友咁樣。你講多啲啊，介紹我你個咩？我聽你個有4個大字，由淺入深係咪？係由淺入深。你介紹多少少你嗰個嘅講法。咁首先我想即係 clarify 一樣嘢啦，就唔係淨係我個人去關心貧窮人嘅嚇，我都覺得其實係聖經教導我哋所有嘅信徒咧，都應該關心貧窮人嘅嚇。不過個個嘅眼界同埋時間係即係喺咩時候就呢個上帝感動啦。但係我覺得係喺呢個嘅即係疫情嘅裏邊，再加上我一路嘅牧養嘅經歷嘅裏邊咧，我睇到即係個社區裏邊係有一個好大嘅需要。咁所以就即係同弟兄姊妹咧一齊去關心喺啲公園裏邊嘅一啲街坊咁樣啦，咁嗰個由淺入深係啲咩咧？咁其實我哋有一條片嘅，係有片睇啊，係有條片嘅。咁不如我哋就去一去依3分鐘嘅片，咁啊慳翻我講嗰啲嘢啦，真係可以睇下先啦。好，睇片睇片。油麻地，一個充滿不同需要嘅地方。在2017年左右，我哋开始定期在榕树头公园派糖水，在果栏帮婆婆推纸皮，探访独居长者。渐渐体会到呢一个社区有好多被社会遗忘嘅人，被边缘化嘅人，活喺孤独世界嘅人。我哋发现自己原来系好无知噶，唔认识繁荣背后嘅真实世界。但是我们可以为这个社区的人同事做些什么呢？心里面浮起很多四字词语，生耕细作，细水长流，由浅入深。后来我们将由浅入深转化为同音不同意思的4个字，由浅入深。简单地说，就是在油麻地实践上帝的道，俾反省进入心入面，由浅入深咁样带嚟更新同变化。等我哋睇下呢一班由浅入深嘅义工营养照顾区内有需要嘅人。早一两日，义工就会打电话去约啲街坊嚟拎物资，义工亦都会按佢哋不同需要去预备物资。
亦都有义工去餐厅和酒店拎饭。有些义工就在教会附近接待街坊，再通知其他义工预备物资。另外，我们有外送服务给那些年长或者行动不便的街坊。星期三晚，我们有更多义工一起去到油麻地不同地方探访露宿者和分享圣物。我们每星期的服侍已经维持了一段时间，不少街坊都做了我们的好朋友，甚至一起参与服侍。看完这个简介，你有没有感动一起参与啊？欢迎你加入由浅入深这个以浅行信仰转化生命和社区的行动，就好像圣经马太福音25:40这样讲：我实在告诉你们，这些事你们既做在我这弟兄中一个最小的身上，就是做在我身上了。在这一刻的香港，我们是不是什么都做不到呢？香港人，我们又看到些什么呢？那啊Alan， 这个好有嘢啊！即系由浅入深啊！即系你攞到个精髓啊！你呢个咁嘅构思唔会完全冇一个所谓教会观啊？头先阿苏老师讲个教会观好正，我觉得。你介绍下你呢个由浅入深，成个背后意念系咩嘅？其实我想讲翻，即系如果教会观嘅话咧，即系我都牧咗会20年啦，可以话啲踏入吓。咁我自己个感受就系，其实喺堂会里边咧。我哋而家有幅图画，睇下系啦，系啦。其实喺堂会里边咧，我哋就都要不断去负责好多唔同嘅事务嘅，吓、啊。所以我谂今日嘅好多嘅参与嘅弟兄姊妹，即系睇紧呢个嘅分享嘅弟兄姊妹，都系牧者啦。咁我相信大家都好明白，其实喺堂会里边真系有好多唔同嘅事务，我哋需要去服务，需要去关心。需要去 manage 好多嘅嘢，所以我哋嘅心思咧，其實就去曬，即係以堂會為中心，即係呢一種嘅諗法。咁但係久而久之，發現堂會以外嘅世界嗰個嘅情況咧，我哋係冇空間、冇心力、冇動力去真係關心嘅嚇。咁我自己嘅體會就係、是，特別喺疫情嘅當中啦，當我哋面對300多個街坊嚟到嘅時候，其實堂會是不知道怎回應的，因為堂會本身都有很多的事情牧者需要去即是、要去 handle 啊，要去關心，做不及了，是根本做不及。咁所以、我自己都有一個嘅體會同諗法啦，就是另外一幅嘅圖畫啦，就是其實教會是不是我哋為自己為中心嘅，唔係我哋自己想做乜就做乜嘅，而係我哋是應該一個我自己睇為由一個 self center。轉向一個 Christ Center 的關懷的群體，而以基督為中心的就是究竟耶穌基督將教會放在哪裡呢？就是一個社區的裏面。這幅圖畫就是看到其實社區裏面包括除了教會之外，還有很多的機構、啊、有心人、啊、對於社區、即關注的人、啊、在這裡服務的人、啊、樣這些的人和機構，我們怎樣能夠結連在一起去服侍，即係上帝所將教會擺放落去嘅社區咧，咁樣咁由淺入深呢一個嘅，我覺得係使命行動啦，就開始喺裏邊去運作。咁而我哋覺得，既然唔應該係一間教會去承接曬所有嘅街坊，咁嘅話，咁我哋就需要結連其他嘅堂會同埋機構去一齊去做咯。嚇，咁所以頭先講話啊。你話即係傳道人會唔會走出嚟自己啊？即係做個另一份工作去繼續服侍咧？其實我就係一個咁嘅經歷啦，所以我重新學習就係我都要喺裏邊去學習點樣去結連堂會咧，一齊回應社區裏面嘅需要啦。嚇、啊，咁所以由淺入深個概念就係、是、我覺得係一個嘅依家嚟到呢個位咧，我覺得係一個使命嘅行動啦。嚇、啊，讓堂會係一齊去關心同埋去結連，因為我覺得。如果頭先嗰個圖睇到各個教會都係自己要花咁多心力去照顧自己嘅話咧，其實我哋同其他教會、同區嘅其他教會咧，都冇乜機會合作同埋交流，或者嗰種嘅交流同合作嘅關係咧，
都是只是留於我們一個很團契式的關心，就未能夠一起去回應到那個使命。這個很好，你就服侍你的社區裡面的貧窮人。我這裡有個問題，他說現在可能有不少年青人失業，就沒錢，他們變成窮人。你這個油麻地的教會群體可以怎麼服侍他們呢？或者John你都可以回答一下，或者Sue你們幫忙回答一下。即我覺得貧窮的年輕人真的，即我這個問題問得很有意思，越來越大群，那怎麼辦呢？其實我說一點即親身的經歷啦。現在我們其實逢星期二、星期三、星期四、星期日，我們都會落區即去服侍的，無論是派飯、關心街坊這樣。原先是大部分都是長者來的，但現在越來越多年輕人，有些是真的很年輕的，他們有些是打工的，但是他因為真的付不起錢去租個劏房，所以就睡在天橋底。我們都有這些街坊，我們服侍他，特別現在這麼冷，我們都會拿些衣服給他樣。我自己有個發現，就是說其實現在很多街坊，其實他在個job market 裏面呢，可能他被裁出來，或者是他很想努力找工但都找不到的話呢，我們有時候慨嘆呢，就是我很努力幫他找回一份工，送回他去job market 裏面，但剛才所說的資本主義那個氛圍呢，其實是令到他們現在就算找到一份工也好，他們仍然要躺在天橋底。因為他現在的處境就是他就算找到工作，他都被壓到去，即是人工、工資方面都是被壓榨得很厲害。所以有時候我們都會覺得我們這麼辛苦建立他的人，希望他找回工作呢，其實這個所謂向上流動的想法呢是很正常的。但是在一個不正常的社會裡面呢，我以為他能夠向上流動，但他出回來的時候他都在食物鏈裡面的最底層。這樣的話，我就覺得其實作為信徒，剛才講過中產化信徒呢，其實都要另外一個想，就是當你做老闆，當你做了個機構主管的時候，你會不會能夠有另外一種的思維，是能夠帶動到我們不一定要跟那種賺到盡，或者是用公司那個利益為本的想法，而是真的讓有回人性，有回一種憐憫的心。我們是不是一定要跟那個現在那個所謂最低工資，我們能不能夠有一個的所謂生活的成本的概念，建立回個人。所以現在我們的做法呢，是有時不將他立刻推回去 job market 的，我們 recruit 他回來做社區大使，我們即是幫他去處理回食啊、住啊那些問題，但就不會那麼急於呢要即是幫他找工的。最多是捱過這個這樣的疫情先啦，是啦，沒錯啦，沒錯啦。甚至我們可能等候一些比較良，我們說良心的僱主之類，是願意用一個好一點的工資 去幫他們這樣。不過真的我覺得是剛才你說這個情況不止香港，我早幾天我好像我們大家 都提過北美，我前幾天看 Washington Post， 他們提到呢，就大大隻的標題，那個 news headline 說，他說 Stealing to survive， 即是他說 More American are shoplifting food， 即是很大很大話，即是在超級市場他們很多人即是沒有東西吃，要高賣。如果看內文，正如說那些超級市場的老闆都不想打電話報警，即是算了，由得他這樣 claim 保險算了。如果 claim 保險，另一句他說26 million doesn't have enough to eat， 26 million 即是2600万的人，他說不夠東西吃。這是北美富裕社會，所以我想補多一句，就是其實我們對貧窮這件事，我覺得我們不陌生的，堅尼系數其實我們都一直都知道，但個問題就是我們看不看得見，其實這個不是一個貧窮的問題，我覺得這個是一個靈性的問題。我們面對一個處境裡面，其實我講到個例子，就是現在我們星期三有時呢，我們有些機構呢是去果欄那裡呢，是去問那些店鋪呢拿一些水果，我們下午去派給街坊。我曾經去過一次，我見到有一幕呢我很震驚的，就是呢他們將爛了的水果呢是丟到個垃圾站那裡，而很多人呢是衝入去呢，是拿即刻拿
即刻開，即刻食。嗱，呢啲場景咧，好坦白講，我就喺菲律賓啊、柬埔寨啲垃圾山裏邊先見到。我諗唔到香港個處境裏邊係見到，所以我覺得唔係一個貧窮嘅問題，因為貧窮我哋個個都知道嘅。但個問題係一個眼界嘅問題，我哋睇唔睇得見，同埋睇得見之後有冇動了慈心？動咗慈心之後，我哋能唔能夠放手俾上帝去成就嗰個工作？依家我哋喺呢啲位度咧，我覺得就係斷得好緊要，以致我諗我哋好着重嘅就係究竟有冇成效啊？係咪我哋要幫佢，還是係社福教會幫佢啊？教會會唔會做得太多啊？或者呢個人之後我幫咗佢咧，佢會唔會其實調翻轉頭咧？其實佢只係 take advantage 啊！其實我哋太多呢啲嘅想法，以致我哋去關心，唔好話定貧窮人，我關心有需要嘅人個裏邊咧，我哋有好多嘅障礙。所以我就覺得貧窮呢個唔係我哋唔認識貧窮嘅問題，而係我哋靈性嘅問題。你諗翻嗰個比喻好純粹，其實唔係講緊真係有個人受害嗰樣嘢啊嘛，而係講緊最開頭係講緊點先有永生啊嘛，係嘛？即係其實嗰成個論述咧，根本就唔係嗰樣嘢。五餅二魚唔係講緊冇嘢食嘅問題，係講緊我哋喺困難嘅裏邊信唔信靠上帝。即係我覺得我哋今日信徒點樣睇聖經，同埋點樣去對應翻個處境。即係我諗呢樣嘢係可能我講得好多，不過我自己我哋開始想講道咁樣啊。係真係有啲難。我頭先覺得你嗰、那個嗰就你個嗰兩幅圖畫嗬，即係教會嗰個使命嗰樣，我覺得係好正，我覺得嚇。阿蘇，你嗰邊有補充一下呢、這個教會觀呢樣嘢？我唔係想講教會觀。你講下，你講你想講嘢啊？其實我都做過扶貧嘅 project 嘅嚇。咁我都想頭先好贊成嘅，即係兩位朱牧同埋阿 Alan 都講咗。其實我哋中產嘅人咧，有時唔係好睇到咧嗰、那個貧窮係結構性嘅。我哋都唔係好睇得起咧嗰啲。找到嘢做，但係都仲係咁窮嘅人嘅，因為其實2012年開始已經有一個 term 叫做窮亡族嘅，佢有工作，在職貧窮，佢但係點樣做佢都係唔夠，因為個生活成本好高，而喺緊而家全球化經濟下滑，喺呢一個階層嘅人係更加去遭受到。即係嗰種嘅慘況，而年輕嘅窮亡族係加咗嘅。咁呢個我諗，除咗教會，我哋係即係堂會係要做咧，一齊去做啦嚇。所以我都覺得點解貧窮人係我哋首要去幫手，就係佢哋真係冇得食，佢哋真係會凍嚇。但係另外一樣嘢就係需要專業。我嗰陣時候去做扶貧，我睇到係要做社區嘅扶貧啦，要做一啲倡導性嘅倡職。advocacy 啦，嚇睇下政府嘅政策係點樣樣啦，或者幫其實由細好細個由小朋友開始，我哋開始有啲教育啦，嚇我以前喺即都係喺內地，我哋會有一個叫做農二代嘅一啲計劃，即係講錢咩農二代，即係農民咧，以前農民咧，你即係喺以前嘅社會仲有機會，你去到城市咧，仲有得即係攀上即係嗰、那個。攀呢一個嘅社會階層啊嘛，係咪？但係而家其實嗰個社會結構已經好明顯，你其實根本連租屋都冇，即係冇錢，你點會有錢去進修？嚇！你冇錢點會由細到大你就可以去其他嘅外國去交流？咁你梗係個你嘅社會資本自然少過人。你一定攀係好難攀升到個社會，所以我上唔到個社會上流啦。係啦，上唔到嘅，所以我哋就有啲人就諗緊係幫一啲農二代去做。咁所以我覺得講緊，其實除咗堂會做一啲嘅即係濟貧式嘅咧，其實都可以係諗，如果有啲專業人嘅，佢哋諗翻去做一啲社區發展或者小朋友，即係呢一類嘅政策咁樣去做咯嚇。咁我覺得基督徒其實係需要去咁樣去諗一啲嘅貧窮嘅即係問題啊。阿莊咧，莊冇補充啊？是我自己的補充，就是我用另一個方向看啦。好啊。特別是中產或者資本家咧，我自己睇法咧就更加要在個大使命上咧，去到將福音俾到佢。嗱個原因就是當佢經歷一個我哋出世喺個資本主義嘅一個嘅文化浸淫咗，但我哋點可以將嗰個價值觀去扭轉？讓他見到上帝要他見到，
讓佢行到上帝去行，佢必須要經歷嗰個福音嘅徹底嘅更新，嗰、那個好大嘅扭轉，叫到佢咧真係可以開始明白，其實佢嘅責任係要治理上帝嘅資源，資源放到佢度，佢可以點樣可以好好分配，點樣用公義同愛可以行出嚟。咁所以我哋都有啲基督徒都唔少啊，喺佢嘅生意度咧，佢確保佢俾嘅人工係七成俾即係依個嘅平均七成或以上嘅人工價格嘅。明唔明？再即係話嗱，最低人工而家三十幾蚊啦。係。咁你知道大概中間係有幾多？可能有人俾四十、五十、六十，有啲七十、啲八十。佢一定要確保喺嗰、那個喺比較貧乏嗰個階段裏邊咧，嗰、那個階層佢個人工係要高於七成嘅 percent。哦。咁有啲喺四五十蚊嘅咯喎，最少啦。有啲喺譬如國內開廠嘅，佢直情係喺國內有個統計，佢係超過國內嗰啲工人嘅人工八成以上。咁點解咧？因為佢知道佢開始原來唔係需要資本主義嘅 profit maximization， 我哋係要天國 maximization。喺神國裏邊點樣可以去咧將神嗰個福音同埋嗰個真正永恆？嗰種改變生命，咁所以當佢哋扭轉咧，我自己好經歷到，同埋好多都係佢開始發現，咦，原來我人生嘅目標唔係喺地上多，係要忠心作神忠心嘅管家。好難得喎，好難得，會咁樣嘅諗法，好少有，好少有。係，咁所以嗰個慢慢成為教會文化，一見到呢啲故事，我哋就分享出去；一見到呢啲故事就分享出去。咁見到佢哋發現啊，原來他們第一不是一個人 walk alone， 不是一個人。第二他發現原來這樣，他們裡面有一個的滿足呢 是 define， 是從神而來的。那那個位置就很不同。是是，沒錯沒錯。好好，我覺得這些故事真的分享得。Alan， 剛才你分享，你說很多人服侍著好幾百個那些有需要的人，這樣就有人都會認同啦，我哋見到有人會認同。不過咧，就佢話：喂，而家疫情咁嚴重，有冇人受過感染啊？嚇，會唔會喺服侍佢嘅時候？咁就暫時未有。嚇，咁你點樣啊？即係有弟兄姊妹擔心會驚㗎嘛？冇錯，冇錯，冇錯。咁點算啊？應該我覺得都係一個即係眼界嘅轉化啦。係，我覺得係就咁講疫情嚟講咧。其實喺個社區裏邊咧，我覺得一個嘅即係一個社區嘅公共衞生嘅問題。我哋唔係淨係隔離自己、保護自己、戴好口罩、唔好出街。你嘅社區裏邊其實好多有需要嘅人，佢哋冇口罩，佢哋要出街。我哋接觸好多隱蔽長者，平時冇機會見到佢哋，點解會出嚟咧？佢嘢食都冇，出嚟口罩又冇。咁喺咁嘅環境裏邊，你喺你嘅社區裏邊，你睇見嘅唔係淨係自己嘅安全。嗯，我諗呢個都係聖經教我哋噶。咁你見到有人有需要嘅時候，或者教會歷史俾我哋睇見喺疫情嘅裏邊，其實係基督徒走出嚟嘅。咁我諗喺今日嘅處境裏邊，亦都係即係我諗我哋學緊嘅功課咯。即係當然我哋都要好小心，我哋都要即係唔好變咗某啲嘅群組。咁但係我諗我哋見到有咁多人佢唔夠呢啲嘅資源嘅時候，其實今日嘅處境，其實好多本身服侍緊佢嘅機構咧，都因為疫情咧，佢停咗嘅。嗯，嚇點解我哋有三百幾人咧？其實個故事係本身有啲嘅即係宗教團體，有啲嘅機構係每個禮拜日都照顧緊呢啲人，但係因為疫情到咗嘅時候，佢就掛個牌出嚟就停咗啦。嗯，咁呢班人點算咧？嚇呢班人裏邊有其中有三十幾人係我哋平時照顧開嘅。咁我哋諗住照顧開三十幾人嘅時候，佢就將其餘嗰二百幾人就帶埋嚟啦。嗯，咁喺個環境裏邊，我就睇到上帝一方面俾好多資源我哋，係至少口罩都唔會缺嘅。咁第二方面就係人手又嚟到啦。咁我諗成件事，我諗我哋都係要靠上帝恩典啦，即係有冇感染呢樣嘢。但係我覺得係，就算喺呢個風險嘅裏邊咧，我哋仍然即係靠住主咧，我哋要去做咯。所以其實你嘅講法就係，即係你超越咗一種自保嘅心態，係嘛？即係有
受感染的風險啊？所係啊，其實都驚㗎，即係我哋教會座大廈都有兩次樓上有人係中咗招嘅。嗯，咁喺嗰個環境裏邊，其實我哋要停係好容易啫嘛。但係啲弟兄姊妹都話，我哋停咗，好頭先阿陳牧都講，我哋唔食都好啦，咁啲街坊佢要食㗎嘛，欲罷不能啦。嚇，咁點算咧？而又有心人去，即係我哋有酒店啊，有啲社企啊，佢哋 keep 住每個禮拜日都有。每個禮拜都有飯盒同埋啲飯票，咁我哋只係爭啲人去派啫嘛。嚇，咁我哋咪做呢個嘅流通管子咯，我哋係咯。好啊，好啊。嗱，就我呢度仲有一個問題，問埋呢個問答埋呢個問題啊嚇。佢話社會需睇先問題係社會需要同供應嘅比例失衡啊。社會需要更多教會關心貧窮人，但係好多教會佢係服侍中產啊，即係要服侍嘅人多，貧窮人多，但係咧教會卻係擺咗好多教會都係擺咗資源喺服侍中產度，呢個咁嘅失衡有扭轉啦，我覺得。譬如聽下頭先阿 John 牧師講啊，即係喺舊年，你將個文化改變咗其實，哦，即係你嗱。我就覺得點解咁多故事發生喺你教會嘅？其實啊，點解嗰個故事淨係發生喺你教會？可唔可以有咩其他教會都可以發生呢咁嘅？有咩情況底下可以做到呢樣嘢？講嚟聽下。係啊，我估間教一定得嘅，好好專目嘅問題。咁但係真係點解會有啲教會可能係忽視咧？咁我自己睇中產係一個非常好嘅群體嚟。當佢信咗主，佢扭轉。他有資源，他有知識，他有能力，他有思想，他有計劃。所以呢，我們教會一開始即去成立的時候呢，就定了其中一個方向，就很想推動中產落地，有錢有資源一起去行。而這個的文化呢，我們常常鼓勵他們呢，其實教會如果沒有了他們，我們有一句口號的，就是冇義工就冇事工，啊！即係牧者根本係個比例好少啊！即係我哋牧者比起我哋常常出去服侍嘅人係一對五十，即係佢哋五十倍啊！即係我哋教會，所以我哋不停就訓練弟兄姊妹，訓練領袖，去到一方面門徒訓練啦，成長。因為點解？因為當佢一轉換嗰、那個信上帝嗰種嘅角度咧，好多人信主都係。我被祝福啦！哇，我今世我揾錢，即係中產係嘛？永生我有盼望，我贏曬啦！但係如果佢真正經歷上帝嘅扭轉、門徒訓練嘅成長，佢知道作為門徒係背起十字架跟從我，要捨己噶嘛。當佢一改變嗰個嘅思想，佢知道原來上帝俾佢祝福佢嘅資源係叫佢去到分享，叫佢到祝福，佢嗰種嘅心態就好唔同。咁啊，曾經有一次喺幾年第一次。露宿者嚟崇拜都好幾年前啦，咁嗰次我都覺得即係歷歷在目嗰個嘅記憶。當時有一個真係拎住一袋二袋露宿者嚇，衣衫褴褛，嗰日仲係聖餐嘅崇拜，咁啊坐起距離我係三四行，我都聞到陣味好犀利。但係佢就坐喺一個上市公司嘅CFO 啊，即係一個財務總監。嘅隔離，咁啊，其中另一個咧就係一個三十歲到嘅姊妹。咁啊，完咗崇拜，食完聖餐，我就問嗰個弟兄姊妹嚇，啊，你覺得點啊？咁佢就問我你牧師你嘅意思係咩？覺得點？我話你覺得有冇味啊？咁樣，因為我都唔係好意思，因為當時我哋去外展嘅時候，我哋估唔到佢真係開始嚟。一嚟嘅時候點樣融合咧？咁。咁結果坐喺隔離嗰個，亦都係喺門徒成長經歷咗兩年一齊去成長訓練。佢個回應我好感動，佢話：我聞到有味啊，牧師嚇，不過係基督嘅香氣咁樣。哇！我突然間就流淚啊。嗯。跟住我就將呢一個即係佢嘅分享嘅見證喺講台講，我哋係要咁樣歡迎，係要我哋一家人嚟嘅。我哋唔分你係中產，你係超有錢，你係醫生，我哋都係門徒。我哋喺主嘅國裏邊都係神嘅兒女，所以呢一個嘅好清晰嘅思維改變，加埋作為領袖咧要先行，我哋一定要 walk the talk， 即係先行，
因為如果唔係咧，我哋想你去你去你去，但係自己唔去，弟兄姊妹就開始好似睇戲咁啊！哦，咁你唔去，我點去啊？去完一次，哎呀，我冇感覺喎、啊、咁。但係嗰個嘅意象同埋方向一定係從領袖落水開始。咁呢兩個元素就帶動咗教會開始文化好大改變。嗯嗯。我不知道還有沒有少少時間，是的是的，即是我都想講翻，當我哋話一個係使命導向嘅教會咧，其實就需要有使命導向嘅領袖啦。咁由使命，我講緊嘅長執喎，唔係淨係話堂主任嚇。咁咧但係其實都需要有個使命導向嘅架構嘅嚇，或者制度。頭先有人問，可唔可以全部啲人都係牧者係職帳棚咧？咁我想話俾你聽，我喺國內咧，其實好多咧係自己有份工去做，但係教會係傳動員嘅，即係好多義工嘅嚇。如果你個牧者仲係即係 part time 咁做，但係你哋仲等諗住佢又打份工，然之後翻嚟又全職咁樣咧，係唔 work 嘅。咁但係我聽到頭先阿 John 或者 Alan 都，其實好緊要就係你嘅組織架構係要總動喺動員到嘅，係即係我哋教會冇教會冇錯，即係堂會係即係崇拜係好重要嘅。但係呢個崇拜裏邊，我哋幫佢哋去經歷到做門徒同埋與基督有個團契。但係之後係基督可以俾佢差遣出去嘅。咁有時我哋嘅崇拜可能流程就在於有冇好嘅詩歌啊，有冇好嘅講道，令佢覺得係即係被服侍啦。但係就冇咗嗰個係差你出去嘅。咁如果成個架構組織，或者個組織亦都係我哋嘅決定權，我哋決策嘅過程係鼓勵領袖同心一齊去領受聖靈俾佢嘅意象同埋使命，然之後一齊去擁有呢個使命去做，咁係好唔同。其實就係全部去總動員，即係講緊使命就係整個教會入全世界去傳整全個福音，這個就係洛桑講嘅嘢。咁佢就係真係做到嘅喎。咁同埋原來即係我自己都覺得。是啊，即係無論你係中產、係貧窮人都可以參與嘅。嗯，我覺得嗱，即係好正啊！今晚我諗我哋即係眨下眼過咗個半鐘頭。嗱，即係頭先我哋一路所講咧，就係係我哋嘅教會面對呢個經濟嘅嚴冬，奉獻一定或者係個資源一定會越嚟越少噶啦。咁所以咧，我哋需要有種準備啊，譬如話教牧同工減薪啊。或者是自籌薪金啊，或者是 Ten Maker 咩都好啦。咁但係咧，我哋個使命就唔可以忽略。無論如何，一定要堅持。甚至乎咧，我哋就諗住嚇，即係資源少，所以咪做少啲服侍咯咁樣嚇。唔係，我哋需要一種逆向思維，啊調翻轉頭諗嚇。即係頭先我用阿 John 牧師嘅講法，就係扭轉咗嗰個文化嚇。咁而呢個過程裡面包括好多嘢啦，即係我哋。即係個教會觀唔可以淨係維持一種對內嘅一個考慮，就必須一個向外嘅一種使命。咁而領袖就緊要啦，堂主任啦、教牧同工啦、長執啦、弟兄姊妹啦、義工係咪？頭先提過啦，冇義工就冇事工啊嘛。咁所以嗱，呢啲係即係幫我哋諗翻咧，究竟教會成個事工。咁當然我今晚嘅討論方向咧，就似乎比較集中多少少係服侍貧窮人。或者是基層的朋友，咁當然而家香港社會呢個嘅經濟嚴冬，其實任何人都受打擊啦。啊，上至老闆、中層、基層，全部都受影響嘅。咁所以咧，我哋教會就需要諗，我哋點樣全方位，每一個都有機會服侍到咧。啊，我哋即使話我哋服侍中產嘅，即係服侍佢哋，咁佢以至佢能夠服侍其他人啊嘛。其實。所以呢個係一個好靚、好美麗嘅思考。不過咧，我就需要堅持咯，堅持我哋嘅使命，一定唔放手。嗱，咁就時間差唔多啦。不過我就想問你哋三位，我如果俾我每人俾半分鐘你，俾半鐘你，有冇啲最後半分鐘你想唔講唔得嘅嘢？有冇？你咧，嚟，Alan先。其實呢個題目咧，即係經濟嚴冬咧，我自己諗就係喺香港嘅處境裏邊，嚴冬又起止經濟咧，還有好多依家教會面對嘅挑戰都係嚴冬嘅。嗯。咁但係我自己當我面對個題目嘅時候，我都諗，即係嚴冬嘅裏邊，究竟咩先能夠生存到咧？
咁我今日都有時翻查一下啲即係資料，去了解一下啲植物，即係點樣能夠經歷到個嚴冬仲可以生存嘅咧？就普遍嚟講咧，佢係嘅根能夠又深又壯。咁我自己盼望教會喺各方面嘅嚴冬都好啦，其實希望係即係信徒，我哋嘅信仰群體能夠有深有壯嘅根喺裏邊，去一齊去經過。多過我哋去就咁祈禱話啊，個嚴冬快啲過去啦，快啲回復平靜啦，快啲天下太平啦咁樣，而我哋嘅生命能夠係有經歷，係能夠強壯去面對唔同嘅處境。哇！你嗰句經濟起止嚴冬咧，唔係起止經濟嚴冬咧咁樣啊，即係可圈可點，我覺得嗬。啊，不過我又更加開心就係你講嘅，即係我哋唔係冬眠，我要根要深嚇嚇。阿莊咧，阿莊。我自己睇就真係唔好嘥咗疫情，即係好多人疫情覺得，唉，就好似頭先阿Alan講，快啲過，快啲走，但係唔係嘅，呢個係上帝彰顯佢愛、將佢光嘅時間，絕對要把握。所以真係即係跟隨主，我哋作為即係主嘅門徒，我哋禱告究竟中間上帝要我哋做啲乜？喺今日講座，我講最後，我好想講，即係教會係要 deep change or slow death。不是心的改變，就是慢慢死去，死去動力，死去使命，死去上帝給我們的大界命、大使命，死去了一個視野。如果我們不更新的改變，我們怎樣去面對接下來21世紀香港？當然起止是這個疫情的嚴冬、經濟嚴冬、社會的問題，很多的問題我們教會懂得回應。哇，很厲害，不要浪費了， Don't waste the pandemic。正，犀利嚇！蘇老師，我咧相信差遣我哋嘅上帝喺經濟好順境嘅時候咧，我哋有好教會有好多發展，但係上帝嘅能力好大，我哋喺艱難嘅時候仲可以更加好嘅發展，或者有一個 deep change。咁所以我哋都要參與喺裏邊，憑信而行。好好，多謝多謝多謝。即係我今晚真係好開心啊，同你哋三位一齊喺呢度話名係講座，其實我就向你三位嚟學習啊，即係好多好有恩勢，好多好 inspiring 嘅故事，亦都重新幫我哋思考翻教會嘅使命啊，呢、這個好非常好。其實各位網上嘅朋友，我都今晚我哋嘅討論，我諗我體會到今時今日，我哋做一個教會牧者或者機構的領袖呢，我們遇見很多困難，我們要思考很多不同的問題，我要懂得不單是聖經啦、神學啦，並且要懂得分析整個社會的狀況、處境、文化、研究教會群體等等樣。即是我想中神呢，中國神學研究院就是很想訓練全職，為教會、為機構訓練全職的侍奉的領袖，咁就希望能夠做到我哋所謂做一個有效嘅反思協作者。咁所以咧就所以向大家借今晚嘅機會向大家宣布一件事，就2021年即係明年九月啊，中國神學研究就開辦教牧學課博士嘅課程，教牧學博士嘅課程 D-Min 啊。咁就我哋希望咧就係、是、無論你係道學碩士畢業或者基督教研究碩士畢業嘅都好你全職侍奉5年或者以上咧，就可以報讀呢個教牧學博士嘅課程。咁就呢、這個課程好簡單啫，6年裏面完成7个科目、4个必修科、3个選修科，另外再加一篇10万字嘅論文。咁啊，話多唔多，話少唔少啦，其實都係一個好嘅鍛鍊嚟嘅。咁啊，如果大家對呢個課程有興趣咧，你可以即刻瀏覽中神嘅網頁啊，我就見到已經喺我哋中神嘅網頁裏面有呢個關於教牧學博士嘅一啲詳細嘅消息噶啦。咁就我哋你喜歡可以開始思考啊，同教會商量，然後報名啊。我哋截止報名係今年5月底。咁就希望咧就今晚我哋所討論嘅課題咧，亦都作為一個少少嘅題材，我哋點樣訓練多啲時代嘅工人，去嚟到服侍香港教會、香港社會。再一次多謝你哋三位今晚嘅分享，非常之精彩，多謝多謝。
在結束的時候，我們請陳全華牧師為我們做結束祈禱，好嗎？好，我們一起禱告。天父，我們多謝你，因為呢你讓我們有福氣可以服侍你，可以參與你神國的事，是我們何等美好光榮 的福氣。主要我們知道我們服侍你不是艱辛，是恩典。我們可以今天可以走出來，可以互相的緊扣，無論什麼的背景，無論是什麼的學識，但是我們都是主的兒女，我們都可以一起各盡其職，可以建立基督的身體。讓我們重拾在今天，在一個不同艱難的時刻，我們懂得可以怎樣，在什麼時候我們聽到主的聲音，我們就按照主的心意去彰顯主你的榮美，帶著主你自己交付我們成為你的鹽、你的光，讓我們永不忘記主。我因為我們先經歷到你大能的拯救，讓我們就好像這個聖誕節的日子，將這個大喜的訊息我們就宣揚出去。這個大喜的訊息不單止就在教會裡面敬拜，這個很重要，我們感謝主。同樣我們就走出去，就好像當日天使在牧羊人在野地裡，就在外面就宣告這個這麼重要，耶穌已經降生這個美好的訊息，讓這個愛，這個道成肉身的祝福，藉著我們卑微的身份，卑微的仆人，按照主的心意，我們進到社區中，讓人見到耶穌是主。我們多謝你，讓我們今天晚上我們互相分享，互相學習，讓你繼續引領我們，聽我們的禱告，奉耶穌名求， Amen。 好，多謝大家，祝大家晚安。